大家好啊，咁咧我而家就想講下個往來賬戶係點樣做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咧仲記得我前一個 video 講咧，其實往來咧係其中一個資本嚟嘅。咁所以往來賬戶嘅性質咧同資本咧都係一樣嘅，係右手邊加，左手邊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做呢一個嘅往來賬戶嘅時候咧，記得我哋係喺呢一個合夥人嘅角度咁去睇啦。咁所以咧，當合夥人收到錢咧，就會入喺貸方啦。咁調翻轉，如果合夥人俾錢咧，就會喺借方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呢個賬戶開頭嘅時候咧，就要先將個乘上餘額入咗落去先。咁個乘上餘額咧，有機會係喺借方，亦都有機會係貸方嘅。咁所以呢個數咧，喺借定貸咧，就要視乎翻題目本身俾你嗰個咧係正數定係負數啦。咁如果正數就貸方咯，負數咪借方咯。好啦。咁我哋入數嘅時候咧，我啱啱我都講到啦，其實咧就係睇翻合夥人收幾多錢同俾幾多錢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參考翻邊度咧，就係參考翻個盈餘分撥帳啦。因為盈餘分撥帳入邊咧，我哋知道咧，企業咧收到合夥人嘅錢。咁企業收咗合夥人嘅邊啲錢咧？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咧，企業就會收到合夥人嘅提用利息啦，同埋當個合夥人嘅往來帳戶出現一個借方餘額咧，咁企業都會收合夥人利息嘅。咁所以合夥人嘅角度嚟講咧，佢就要俾錢啦。所以呢兩個數咧就會入喺借方啦。好啦，咁至於咧，企業都會俾翻錢合夥人嘅喎。咁企業俾咗啲咩錢俾合夥人咧？就係呢一個嘅薪金啦，同埋呢個資本利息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兩個數就會入喺貸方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仲記得咧，做完個盈餘分撥帳咧，去到最後剩低嘅錢咧，就會分俾合夥人噶嘛。咁所以如果有錢剩咁好開心啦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利潤分攤。咁所以就會加翻大合夥人嘅往來帳戶啦。咁但係調翻轉啦，如果去到最後咧係真係冇錢剩喎，咁點咧？或者係負數喎，咁點咧？咁如果係負數嘅話咧，其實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咧損失分攤㗎啦。咁所以究竟係利潤分攤定係損失分攤咧，就視乎翻你究竟去到最後係計到正數定係負數啦。好啦，咁通常咧呢一個賬戶咧，最多同學仔錯嘅地方係啲咩咧？其實咧大家咧會漏咗呢一個題用啦。咁點解會漏題用咧？嗱，因為咧通常老師教你做往來賬戶嘅時候咧，都會同你講啦。嗱，其實往來賬戶嘅資料咧就可以抄翻個盈餘分撥帳嘅。咁但係偏偏咧題用呢一個資料咧喺盈餘分撥帳咧就冇嘅喎。咁題用嘅資料咧通常係喺題目嘅試算表嗰度咧就會 show 出嚟嘅。咁就話翻俾你聽，究竟咧呢兩個合夥人喺今年喺企業入邊拎咗幾多嘢嚟到自己用啦。咁所以如果咧佢哋拎走咗啲嘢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係會減少咗佢哋嘅資本噶嘛。咁所以咧呢個題用咧都會入翻喺個往來賬戶嘅借方嘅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唔好漏咯喎。好啦，咁當你入晒我而家講嘅所有嘢咧，咁最後記得就要計翻呢一個嘅餘額轉下啦。咁當你計完呢個餘額轉下之後咧，結平埋呢個往來賬戶，咁就做完噶啦。咁其實呢個 M 同 N 咧，如果你有睇我前一個 video 咧，其實呢個 M 同 N 就係入翻落去你嘅資產負債表嗰度嘅。咁你資產負債表咧就會有呢一個數字啦。咁所以呢個 workings 咧，通常題目未必會叫你做，但係最好你自己都做一做啦。因為你要將呢個 M 同 N 呢兩個數咧入翻落去資產負債表度嘅。咁成個題目就做完㗎啦。